終於食到心心念念嘅燒鵝髀腸粉，好似我塊面咁大個燒鵝髀。今日簡單食個靚嘢。哇！呢度環境比上次好好多。好脆啊！我斯文啲。好脆啊！好似食薯片咁，燒鵝髀薯片，好嫩。睇下啲肉粉色嘅，啱啱新鮮出爐，燒鵝皮加腸粉，試下先。有啲流，雖然流，但係好香。個腸粉都係燒鵝腸粉嚟嘅。飲啖茶解解流。好飽啊！